多謝海雲，等我踎下先，一、二、三，多謝你呀！咩啊？而家係咩？我媽喺中山喎，我叫我媽揾你先，你等我一陣，我打俾我媽，你死緊啦，話俾你聽，我而家打俾佢先。我而家打俾佢，你等我一陣，睇下我媽瞓咗未先。我用 WeChat 打俾佢，等我一陣。吓？點解我媽背景音樂係 QQ 音樂嘅？打緊啦我。喂？你邊啊？我喺你瞓緊覺啊？中間。你喺中山，你大聲啲啊！講嘢。我喺直播，我開緊直播，你大聲啲，你喺邊啊？都係中邊，我住乜鬼啊？你邊講緊？你大聲啲啊！我觀眾佢係中山，跟住咧佢話本身係中山要翻香港，跟住我同佢講，我阿媽而家係中山，我而家打俾我阿媽先。我諗住叫你去幫我抱住佢，叫佢唔好抱住佢，同佢做個好朋友。佢話聽日帶我去威先。佢問你係咪帶佢聽日去玩喎？佢話係啊，佢話係啊。係。聽日帶架車對住我哋啊！你大聲啲啊！聽日帶架車對住我哋。點解你做到咁蒙查查嘅講嘢？我而家喺間房嗰度，姑姐同埋阿傑 auntie 喺嗰邊瞓覺啊嘛，我哋3個人一間房啊嘛。咁啊，好啦，我下次安排另一間房，你哋自己3個一人一間房。咁幾時啊？下次先。下次你姑姐唔翻嚟啊？你喺美國啊，大佬。哦，等佢喺香港先。而家喺度啊！聽日啦。聽日再諗下先。聽日就冇呢個安排啦。我哋而家服務要下線啦，拜拜。你個肺係咁。咩？哦，係啊，佢瞓覺啊，原來佢已經。佢瞓緊覺。你哋個個瞓，佢嘅願望失靈啦。唉，冇瞓啦，做咩瞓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唔咧，真係瞓覺啊，瞓覺了，真係啊，多謝你，好撚癲啊！我都如果呢一個錄到玩 P， 即係咪錄到打 PK 仲黐線嘅呢件事啊！呢件事我頂唔順啦，而家好眼瞓，好啦，多謝你嗰個飛機。我錄咗咯，紀念啊！我識得錄屏啦，終於。我有啲感動啊！啱啱嗰下，等陣先。多謝林先生。謝謝。唔係啊，錄到我，哈哈哈，唔緊要啊，你哋鍾意先想錄㗎嘛。Hello， 你好，謝謝關注大家，關注我可以給個燈牌給我，謝謝。你咩睇到我？你對李翠點解有一刻舒暢咗啊？咩意思啊？即係點啊？即係你見到我係點解會見到我會對翠你老婆有一刻舒暢？點解我唔明嘅？呢個咩意思啊？死啦！我中文明明
點解係捱港女咧？真係唔滿意啦！所以我明唔明咯？明明佢我以為佢係欣賞，原來佢意思係唉，好彩冇娶佢啫，好彩冇娶啫。好耐冇試過同港女聊天，我同嗰啲唔同㗎，真㗎，我唔係嫌三嫌四㗎。我完全冇㗎，我係嗰啲咧會同即係男朋友去一齊進步嘅人嚟㗎。我見到我西洋15係咪幫我 cap 啊？第19啦，而家變咗。咩啊？人妻嗰個唔係，我唔係嗰樣嘢，我未結婚。佢唔係台灣人嚟嘅咩？你繼續玩。佢唔係香港，佢唔係台灣人嚟嘅咩？佢同王子啊嘛，假的。我以為你以為我人妻，真係㗎？唔係喎，唔係都話，唉，講實話啦，冇男朋友冇老公，真心。你下星期去台灣屌柒佢，王子，你屌柒王子？香港啊，嚟香港同我玩護髮素，我晚晚都要護髮素。哦，大鑊啊！佢呢個真係大鑊啊！新髮唔好有壓力，千祈唔好有壓力嚇。咁你老婆係台灣人定係大陸人嚟㗎？千祈唔好莫生氣，同埋頭油要即係唔好咁多，就要洗，跟住咁樣勁 cheap。嗱，我真係咁講啊，玩，唔好咁過分。東北啊，東北其實樣幾靚喎，我覺得係，但係佢哋話成日話啲聲係比較粗豪少少啊嘛，係咪啊？但係其實香港啲女仔都係嘅，有啲而家啲樣唔係喎，反而我而家識大部分女仔把聲識嗰啲都係嬌滴啲嘅喎，粗過老豆。你中意佢啲咩啊？粗過你老豆啊？對，很小但是舒服就可以啦。咁唔係坤啦，有心㗎啦，特登嘅。唉，明㗎啦，明㗎啦，我聲音嗎？衰鹹濕，你唔係同佢咁，其實係緣分嚟嘅喎。你知唔知想有都未必有，但係你即係你諗下，你同咁多個，我唔知你幾多個啦。你冇同我講你處男啊？你咁多個你都冇，但係你同佢係有，係咪先？廣東人都係咁噶啦，聲音就係叫佢哋。唔係咯，真係㗎？點解嘅？我好掛住你啊！我好擔心你啊！你做緊乜嘢啊？不如我哋一齊煲個電話粥啊！係咩？我把聲唔好聽嘅，其實，但係我講嗰啲唔係嗰啲即係平時廣州、廣東嗰啲咧，你哋咪會聽啲聲唔知講乜鬼，即係把聲即係有啲嗨啊嗰啲咁，我冇呢啲咯。王祖賢，我媽個髮型師之前真係話我似佢嘅，王祖賢想賣肉嗰啲 friend 都話我好似好有呢個即係呢啲 feel。男人衰鹹濕又唔好話嘅，女人都可以鹹濕嘅。
嗱，我嗰啲咩咧？我唔係飲酒，我係見義勇為嗰啲嚟嘅。多謝小心心，我係嗰啲見義勇為，覺得唔抱打不平嗰啲，我係會惡啲嘅。是因為他全部呱。王祖賢佢係個樣係男女都得嘅喎，即係佢可以做。我睇翻近排睇佢有一啲剪嗰啲片咧，佢做書生啊公子都好靚仔，我覺得，因為佢有啲女生男相，即係好似阿張柏芝咁樣咧，有時都係做鹹濕嘅好人。好啦，我踎。嘿 TVB 有 TVB 有嗰啲唔知咩劇有。我隻狗啊，今日做咗啲咩啊？賴尿喺我張床度啊！如果我教美顏教得勁啲嘅話，會唔會覺得我似翻抖音啲人多啲啊？愛回家大小姐咯，之前有，而家冇睇咯。我而家部電視咧個喇叭好大風，記唔記得？陳法拉，我冇坐墊啊！我要買嘅，我今日先睇緊淘寶。撈過解，謝謝關注主播可以嘅燈牌，不打自己人係咪真係同愛回家差唔多嘅嘢㗎？哦，嘅燈牌，謝謝 Jason， 謝謝，多謝你加入粉絲團，我仲差2個就簽1個人嚟 ，yes， 3級燈牌就可以入我嘅群啊！多謝，哇，初9，謝謝你加入粉絲團咯。我覺得差唔多嘅嘢咯，我而家同不打自己人應該差唔多嘅嘢咯，我估係2個 Jason 呢個。Belly 同我前途無限 ，thank you， 多謝你加入啊，你咯，20呢嘅你咯，你1098嘅咯。邊個主演啊？謝謝，多謝 Jason。陳靜好似樣啊，最近。陳靜唔係陳瑩啊嘛，陳靜即係打打啊嘛。多謝興嘅玫瑰，多謝。我今日咁把件衫咯，因為我冇教過任何嘢啊，冇，完全冇啊！不打自己人，張家輝老婆住啊，係咩？哦，唔知啊，唔好意思。你係1098號碼咁正，睇下先。前途，你係1101，Jason 係1098，Belly 係1100，初9係1099。你叫耀文啊？你叫譚耀文係咪？陳紅烈，陳紅烈係咪最近改名嗰個？你啊，你早啲，你幾百嘅，我記得你應該700幾嗰啲嘅。1101係啊，你1101，陳耀文你叫，你好啊。香港咁多明星，我唔係啊，係有啲人啲名唔記得，但記得個樣啊，你明唔明？即係好似多謝簡單生活嘅燈牌，謝謝。即係好似譬如 Benz 紅咁樣啦。你一路都唔會記得佢個名嘅。我以前細個一路都唔記得，但係你會認得佢個樣咯。周星馳呢啲咁經典嘅會知咯。多謝 Jason 嘅小心心7個，多謝。咁譬如王祖賢啊、林青霞、張柏芝、謝霆鋒、
跟住譬如新啲嗰啲，譬如 Mirror 佢哋嗰啲全部，即係我唔會記得中文名喎，因為我唔係佢 fans 啊嘛。我又要蹲啦，係咪？係啦，但係你會記得咯，即係你會知咯。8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多謝。係咯，陳冠希，但陳冠希你會記得佢叫 Edison 咯，即係陳奕迅呢啲 Eason 啊咁樣。周慧敏，周慧敏咯，係咯。仲有你東北人啊，正常啊，因為我們就是說廣東話。路人甲 ，hello。聽得懂一點點。周慧敏突然間話是周慧敏，周慧娟，喂啊！隔世追我唔記得啦，隔世追係咪好耐之前㗎啦？應該全部都係追星者，佢哋中意睇 TVB 啲劇啊嘛，係嘛？唔好意思啊，我講啲嘢俾你聽，我係會唔記得㗎，睇完唔記得，即係譬如當柴九咁樣啦，我記得呢個角色，但係我唔記得係咪跟過曉紅啊？嗱，你哋講得多我就記得嘅，但係我係唔記得㗎，我因為我覺得我腦容量我唔可以記得呢啲嘢，我會覺得嘥咗位，我唔記得㗎，係啊，我係有心，我覺得自己有心唔記得呢啲嘢㗎。多謝燈牌，我係記咩咧？我記人同人，譬如我記得你幾時當啊，我會記得你幾時做過啲咩，多過我係一個唔識嘅人，同佢冇交流過之下記住佢嘅嘢咯。你明唔明？即係除非嗰個人我好中意，即係譬如許光漢我好中意。我好中意，咁我就會記得佢。佢天蠍座嘅，佢係呢個萬聖節嗰日生日嘅，即係我會咁記得咯。但係如果你話突然間叫我記一個人，我唔記得咯，真係完全唔記得咯啲嘢，即係我唔會記得佢拍過啲戲咩對白，我唔會咯。反而吳彥祖啊，吳彥祖以前靚仔咯，但我中意金城武多啲。如果個樣嘅話，你講以前嗰啲。Benz 裏邊嘢，澳門風雲啊都有，唔係啊，我唔係天蠍啊，我講緊許光漢我老公。Hello 無間道你好啊，我問一下點解有個 BB？ 我唔叫 BB 豬嘅喎，我叫個 B 嘅喎，點解嚇你啊？點解啊 ？Hello。老骨頭嗰啲嘅咯，其實今年咯，我覺得今年係特別多。今年係多到一個地步，我覺得梁朝偉啊，其實我有印象嗰啲全部都係佢唔搞笑嘅戲咯，但係原來佢拍過好多搞笑嘅戲咯。你猜啦？不是，他們在說港星。點解個個都覺得我會似係呢啲星座嘅射嘢嘅手啊？18區邊一區？我第19區，我喺沙頭角㗎。好，我踎低先。嘿，多謝謝文東，多謝，謝謝，多謝，謝謝。謝謝，多謝謝文東棒棒糖。維多利亞半島，知唔知維港其實好大㗎？維港唔係喺沙頭角，唔係東莞。我哋邊界有個沙頭角㗎，香港西九龍總按咗。中 Sir speaking， 他們說很大，你就知道我家真的不大，你看都看到了，唔好咬 ，no。
我點解啊？我做咗啲咩嚟啊？我唔係啊，唔係呀，不過可以嘅，冇乜所謂啊。咩真係㗎？點解嘅？我好掛住你啊！你真係住西樓嗰附近咯，講完住西樓咯，越嚟越痛苦。而家啲劇拍得唔好睇啫。西九仲有咗中 Sir speaking。外語啊，外語是什麼？英語、韓語、粵語嗎？哇，好遠啊！你住邊啊？不設私聊啊！你放心，我都唔會私聊你嘅。係啊，好似香港，不是因為我們地比較小嘛，所以就正常是這個價錢啊！你明白我意思嗎？方中上係。七頭唔係赤柱，唔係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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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即係腳踏不車係啊，因為我拗緊，不是貓是狗誒，學不會，我說普通話你學不會嗎？多謝餘生嘅燈牌，你都可以話喂 hello 你好啊，你住邊啊？加入粉絲團，給個粉絲燈牌給我，考慮一下吧，什麼都沒有。很難做，很難做。為什麼有什麼感覺？多謝啊，六哥嘅愛你哦，係展館嘅禮物啊 B B， 多謝加粉絲團。歐童係嘛？香港女生咯都是，隻燈牌，對，唔好咬啦，等陣，唔好咬。多謝蘇美平生嘅燈牌，不是，我沒有，我真的沒有，跟平常是一樣的，是因為我今天的衣服是白色，因為我好少着白色衫啊，你哋見我，因為我覺得白色衫顯肥，所以我好少着白色衫。年紀大仲拍咩戲啫？我對茶餐廳沒有什麼感覺，我淨係會揾啲好食嘅地方嘅嘢。白色衫顯肥啊！每天都上課，你的狼來了！哇，好彩去大佬，去晒大佬。咁有年輕一代㗎嘛？格子龍係咩意思？成龍好睇？新聞嚟喎，幾時出？冇咁快啊，應該係嘛？佢哋上個禮拜講 no 睇比例嘅，我邊應該正常㗎？但是我也不是很喜歡很大的房子，我之前住的那邊比這邊是比較大啦，坦白說。但是咦，你又翻嚟嘅？我之前我住嗰度係一個人住嘅3房嘅，但係嗰度係真係平嘅，係啦，因為我想住大少少，因為我有隻狗，我隻柴犬咧，佢真係太細嘅話，佢會好逼傑，佢會我哋洗完頭未乾，我今日咪就係洗完頭過月陽咯，咪所以哇唔想用風筒。男仔係咁，我想講，我前男朋友都係嘅，唔用風筒，跟住我逼佢用風筒，一定要吹頭。我話你唔吹頭，我幫你吹咁樣咯。即係有人問過我話我屋企有啲咩多，我最多係風筒。我有房一個，廁所一個，跟住我另一間房我有一個，嗰個係輕巧型嘅，跟住嗰度仲有2個，即係 total 我間房有3個風，哦5個風筒喺屋企。做咩 Patrick？ 呱呱，多謝。我係多表情講嘢，係啊！我最近我先喺小紅書睇咗啲房，即係嗰啲屋喺深圳係，哇好貴喎！呱呱，多謝
隻框框拿黃黃，謝謝。好貴喎，7,000-8,000蚊喎。我唔知係咪因為近口岸咯，7,000-8,000蚊，但係落地玻璃啊嗰啲巴嗰啲咩係 loft 啊，即係有一層樓梯嗰啲咯。問咩啊？你有第幾任男朋友？我話吓？冇10零20個，唔係我啦，係咪啊？都係小心心。少用咯。但係7,000-8,000蚊喎，7,000-8,000蚊我又唔係好想，即係嗱當然啦，都一定係平啲㗎啦，即係一定平啲。即係如果我有一層咁樣住嘅話，講真又即係香港冇可能，唔係有嘅萬幾蚊咯。我之前有揾過嘅，刮，多謝謝框框。即係13,000-14,000蚊，我最平嘅我已經揾過，但係我又唔係好想住，因為我唔係成日飲酒嘅，但係我有諗過，如果我一日我要飲完酒翻屋企嘅話，我驚我自己碌落樓梯，所以我就冇揾一個有樓梯嘅房。咁但係如果我喺大陸嘅話住嘅話，我又覺得可以試有樓梯嘅屋咯，係啦，香港買樓出租。我唔識喎，咁我冇買過樓，對唔住。我普通話還好吧。7,000-8,000蚊元朗大埔有㗎，而家仲不過就好舊咯。有有村屋咯。Hello， 香港傑哥，大陸全部電梯，唔係啊，佢係一層房入邊自己有條樓梯嗰啲，即係嗰啲複式嗰啲啊。翻大陸咪幾好，唔係深圳我 OK 嘅，其實我有個朋友都搬咗翻深圳住，我有個朋友元朗唔細啊，我之前住元朗啊，我講真，我之前元朗嗰頭咯，我嗰度住7-8尺啊，差唔多有。好大㗎啦，其實我一個人住，但係點解我住咁嘅？係因為我隻狗好癲啊，要跑嚟跑去，咁我會放佢嘅，但係我攤嗰度樓下就放狗好舒服。係我香港深圳7,000-8,000好貴喎，我啲 friend 住6,000，我覺得好似哇咁貴嘅6,000，但係而家去到7,000-8,000喎。你住邊頭啊？你去香港睇過房啊？你睇邊頭啊？其實我幾中意睇樓㗎。因為我好中意睇啲裝修咯。我諗我同你睇嘅嘢差唔多，認真。我幾中意嘅，真心係我明。你返深圳住？係啊。我想養貓嘅，其實不過最尾就唔知點解有隻狗，好難有平靚正嘅。其實我覺得符合到一啲要求，未必符合到嗰啲嘢，你明唔明？你應該明我意思嘅，有得有失㗎嘛。我報幾點啊？我一般之前報4點㗎，但係冇所謂嘅，睇情況咯。其實我有朋友之前住4,000幾蚊嘅劏房，係真係講緊唐7-8樓，要每日行7-8層樓梯。我個 friend 仲要講緊100幾高男仔，因為咁佢一個男仔住，跟住我未去過，因為好細。佢話：唔好嚟啦，好細。咁我哋有班男仔 friend 噶嘛，咁佢哋有去過，佢話：哇，佢話你入唔到去住㗎，咁樣你一定唔得㗎，咁樣。咁佢哋講到咁，我都知唔得。佢話連去廁所隻腳你都要伸出嚟。因為佢太高啦，我 friend 成100幾高，係啊，所以就唔得咯。大家可以給燈牌給我，謝謝。喜歡主播的話可以給燈牌給我，3級燈牌可以加入我的粉絲群哦。雅居樂邊度？謝謝點亮粉絲團，謝謝。300平即係3000尺係嘛？深圳東寧近邊嘅，唔好意思，我唔係好深業東寧，我唔係好識，我就係去過深業
深業商咩？之前我生日嗰陣時過咗去嗰度食飯咯，我就記得。多謝燈牌，等陣先。咩？邊度有一樓一房？唔知喎。咩？你條女新識？睇你冇話正唔正常喎。哦，係啊，深業上城啊，係啊，我喺係啊，深業上城啊，係啊，深業上城啊，深業上城啊，係啊。Hello，我們忙活唄。好啊，你是玩什麼的平常？呢個老師咁熟面嘅，我咪同佢玩過咧。之前好耐之前，陣時我哋嚟鋪 PK 先好冇？我嚟一鋪先 PK 先，我哋嚟個翻倍下先好冇？我之前就去深業商城嗰度做嗰個生日咯，食飯咯，我去咗呢個係啊。哦，嚟嘅仲有16秒翻倍翻，哇！多謝鑽石，哇！咩嚟㗎呢個？哇！又細㗎，我未收過呢個。多謝當刮，多謝火有風，多謝，我未收，我真係未收過，對唔住，唔好意思，我有啲激動，刮，多謝 ，Oh my god，今日好啊，我有少少幸福，我覺得呢個感覺有少少幸福，我呢個感覺，多謝晒，多謝。啊！冇諗過係咁噶，幸福到死，咁又唔好死嘅，我仲要生存嘅，唔係我隻小狗就得翻自己一個噶啦。雖然佢今日真係好曳，屙尿落我張床度，好彩我個床褥係有尿墊隔住嘅啫，我即刻洗衫啊！知唔知我搞到我咩着咩衫啊？4個人係着衫不停着上去嘅，知唔知？多謝當，多謝 Patrick， 多謝小紅，謝謝小熊，冇咁多咁，多謝 Norman。咁之前我印象係點？冇喎，我都係第3次見你咋嘛，係嘛？以我印象，即係我哋都係啱啱識咋嘛。會唔會變種？試過啊，10件都係咁着啊！嚟啊！咩啊？我琴日太眼瞓，我瞓着咗，唔好意思，我琴日瞓着咗，係。好，我哋仲有45秒之後，我哋嚟個1.5倍加成。唔好意思，琴日我自己瞓着咗，所以我冇開到播，我瞓到夜晚4點鐘凌晨。係唔係講得話係鹹濕佬？鹹濕人人都會噶啦，你阿爸阿媽唔鹹濕點生你啫？係咪啫？好啦，我哋仲有8秒嚟個點倍加成啦，嚟啦，輕少少。我覺得呢個女仔好熟口面啊！之前我好似做1個月，好似同佢玩過啊，咁好同佢飲酒。我好少飲酒嘅喎，我講真嘅喎，即係我會飲酒，但係我好少飲。唔關事㗎，我識有啲人都即係1個禮拜同老婆點都1-2次嘅喎，即係少咗，但係都會有。但係我識一啲人係成年都冇1次咯，又佢哋自己同我講，都話我同啲男仔 friend 好 friend 㗎，佢哋真係會同我噏㗎，真係講佢哋。好，仲有26秒，唔係25秒，我哋嚟個點倍加成，小心心啊！嗰啲都可以嘅，姐姐可以。我是最會，我啱啱完咗鋪 PK，我仲可以同你講咩？真的嗎？你把我灌醉。3、2、1，謝謝大家。真係1個禮拜老師咁少，結咗婚講緊幾年嗰啲喎，即係
我唔知點解佢哋會揾我傾埋啲咁嘅嘢，明明我未結婚啦，跟住我都話我好易俾人哋覺得我係 bro，hi bro 咁樣嗰啲感覺咯，即係我純粹都係得啦，冇嘢嘅，得啦，冇嘢嘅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好，我哋仲有半分鐘，多謝大家，謝謝大家嘅愛戴，謝謝你們。好，我哋手個塔，多謝。好咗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耶！多謝，哇，加90分喎！多謝當，多謝 Patrick， 哇，好90個喎！多謝謝框啊，多謝 Norman， 多謝 TY 小紅，多謝5位咩啊？多謝你哋，係啊，佢自己撳走咗啊！8年冇去過香港啊，即係你結咗婚之後冇去啦。打小人真係第一次聽。打小人喺香港嘅鵝頸橋底咯，係啊，就會有咯，係啊。咩叫幾多錢啊？唔知你講乜喎？你問咩幾錢先得㗎？你要說跑馬地。跑馬地邊度有間士多啊？我跑馬地返學㗎咩啊？我而家跑唔係而家小人，唔係而家打小人都我唔知喎，我好少留意㗎喎，正常咯，正常咯。你覺得啊？你覺得咧？你35 8年。